一位我好深刻嘅女朋友離開咗我，可能佢而家已經身為女人都唔定，你明我意思？咁當我錄呢隻歌嘅時候，我曾經偷偷飲泣過，但我冇俾到錄音師知道，因為我唔想佢明白我太深刻嘅感情。但係呢度，既然你係我個歌迷，我完全唔介意同大家分享我內心嘅世界。對酒當歌，送俾你哋。明明活在我心中，怎麼偏失了蹤？發現時已失落盡場夢。對酒當歌亦沒作用，心似遠求沉重。這顆心也